嘅？我要蝴蝶。飲水水。我想要片啦，而家拍緊。飲水水。飲水水。過嚟。這有個蝴蝶。走啦。而家摸到蝴蝶啦，看到丫丫後邊就有笑啦。好醜啊！點解唔笑嘅？我而家拍緊片㗎。好易笑啦，係啦，笑笑。有咩同姑姐講？冇。你係嗰度嗰白色嗰度好唔好啊？寶兒咧，淨係中意呢隻蝴蝶喎。係咯，呢度黑蒙蒙嘅蝴蝶我都未睇清楚添。我都唔知蝴蝶。係咯，我都唔知呢個係蝴蝶嚟㗎。丫丫使唔使嚟呢度一齊影翻拍片㗎？跑住啦，一齊跑住啦！係蝴蝶嚟㗎。係啊。唔係啊。係 butterfly 嚟㗎。係嚟嘅，係蝴蝶嚟㗎。係 butterfly 嚟㗎。沙站中間啦。你揸住個嘢嘅。沙企中間啦，企喺度，喺呢度。包啊嘛。嗰個。得啦，佢嗰邊我去拍嗰邊。先啊，好啊！呢度白色可能好睇啲影出嚟啊。係喎，好靚啊！咁靚啊，哇！呢個樹咁大嘅，就咩嘛？仔皮皮，有個小雀仔喎，哇！思雅你摸到隻雀仔嘅？啲雀仔。雀仔好靚啊，雀仔嚟㗎，哇！白色雀仔同埋梅花喎。你笑笑先啦，俾媽媽影張相。